大家好，歡迎返嚟為食 VR 在英國。咁今集我哋講教育。咁身為現職中學老師嘅我呢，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知道一間學校好唔好，同埋點樣幫你個仔女去揾間好嘅學校。咁我哋今條片會 focus 喺 State Secondary School 嘅。咁點解唔講私立中學呢？一陣間再講。好，事不宜遲，嚟啦！咁首先就係要介紹一個叫 Locrating 嘅網站。咁點解要介紹呢個網站呢？就係因為佢有齊晒好多學校嘅資料。咁呢啲資料呢係好仔細，亦都係好齊全嘅。咁你可以喺個網站度比較任何地區唔同學校嘅資料。咁全部嘢俾你一眼睇晒，幫你慳功夫慳時間。咁我個人覺得佢仲好過政府嗰個 Compare School Performance 嘅網站，因為政府啲資料散好多。咁如果你係啱啱到埗英國嘅家長，想喺短時間內幫你仔女揾到間好學校嘅話，我誠意推介呢個網站。咁順帶一提，我揾學校教嗰陣時都係用佢嘅。咁我而家教一教大家點用啦。咁你上網 search Locrating， 咁 log 完 in 之後呢，就可以喺地圖上面選擇學校，或者直接打你想揾嗰間學校嘅名出嚟。咁如果佢揾到嗰間學校嘅話呢，就會有個地圖 show 出嚟。咁通常地圖中間嗰間就係你 search 嗰間學校啦。咁咧我就用一間排名幾高、成績幾好嘅學校，叫做 St Olave's Grammar School 嚟做個例子。咁我之前讀 PGCE， 即係英國嘅教師文憑，就係喺佢嗰度實習過嘅。咁大家可以見到網站有以下關於學校嘅資料。首先 details， 即係間學校係咩類別嘅。咁佢會話俾你聽，佢係 mixed、single-sexed、faith 定係 non-faith school。咁即係間學校係咪一間宗教學校？咁同埋佢嘅 contact info 啦。咁留意翻，有啲 faith school 係要 require 你嘅仔女有受洗嘅證書先可以入間學校嘅。咁有研究顯示，女仔喺女校讀書係會成長多啲嘅，咁反而男仔喺男校讀書成長會冇咁快。咁作為家長就要考慮究竟你嘅仔女係啱邊啲學校啦。第二 pupils， 即係學校有幾多個學生，男女比例，仲有一啲幾重要嘅資料就係 SEN percentage 同埋 free school meal percentage。咁同大家解釋一下先。SEN 代表 Special Educational Needs， 即係有讀書障礙嘅學生。咁 SEN percentage 越高，咁即係代表學校有越多學生係有學習困難嘅。咁 Free School Meal percentage 越高，就代表學校越多學生嘅家長或者個家境係冇咁富裕嘅。你仲可以睇下間學校有啲咩族裔嘅學生嘅。咁 Grammar School 或者成績好嘅學校，通常都會比較多亞洲人。咁所以作為家長嘅你，就要考慮一下，你會想你嘅仔女喺一個多元文化嘅地方學習，同唔同國籍嘅人溝通同成長，定係你會想佢入一間成績好嘅學校，同翻啲同聲同氣嘅亞洲人做朋友呢？第三 inspection， 咁呢個就係 Ofsted 嘅 inspection。Ofsted 係一間監察學校嘅機構嚟嘅。咁呢個我會陣間再講。咁呢度就 show 咗佢最新同埋以往嘅 Ofsted 評分。第四 GCSE results， 咁即係 Year 11或者 equivalent to 香港中五公開考試嘅成績。咁你可以睇下佢嘅合格率 ，which is Grade 5 to 9 GCSE grades。第五 A-level results， 咁即係 Year 13或者 equivalent to 香港中七公開考試嘅成績。咁通常學生只係會揀3至4科嚟讀嘅啫。第六 subjects， 咁間學校有咩科目可以讀呢？咁每間學校有嘅科目都唔同嘅，因為要睇下佢有啲咩老師，而佢哋可以教邊啲科目咁樣。咁如果你嘅仔女係嚟讀 A level 嘅話，咁就一定要睇清楚間學校有冇你仔女好想讀嘅嗰科啦。尤其是如果嗰啲科目係冷門嘅科目，例如 Music、Food Technology、Media Studies、Computer Science 等等。第七 Reviews， 咁呢個就係 Ofsted 請家長做嘅問卷調查結果。咁可以睇下間學校嘅學生嘅家長覺得間學校好唔好。第八 11+ admissions， 咁你可以睇到大概有幾多人報咗呢間學校，而呢間學校收咗幾多人，咁即係可以睇到呢間學校係搶唔搶手嘅。第九 catchment area， 咁即係收生地區嘅範圍。咁因為其實一間 state school 係唔會收一啲住得太遠嘅學生嘅，咁呢樣嘢亦都衍生咗校網呢樣嘢出嚟嘅。咁不過呢條片就唔會太講校網啦。第十 feeder schools， 咁即係入到呢間中學嘅學生喺邊間小學度升上嚟嘅。第11 16 to 18 feeder schools， 咁即係喺呢間學校 Year 12 A level 嘅學生
喺邊間中學度升上嚟嘅。咁呢啲學生可以係原本嗰間中學，或者係其他中學度嚟嘅。第12 16 to 18 destination schools， 咁即係完咗 GCSE 之後，啲學生會去邊間學校讀 A level。咁如果大多數學生都會留低讀 A level 嘅話，咁就好可能代表呢間學校啲老師教得唔錯，成績唔錯，咁留得住啲學生。第3 destinations， 即係畢咗業之後啲學生嘅前途係點樣？咁佢會話俾你知啲學生上咗啲咩類型嘅大學嘅。咁我想講一講以下幾類出名嘅大學。第一類就係 Oxbridge， 即係 Oxford 同埋 Cambridge。第二類就係 Russell Group Universities， 咁即係24間 research focus 嘅 uni。咁佢係世界排名250名之內嘅。咁不過 Russell Group Universities 其實唔係真係咁把炮嘅啫，因為佢係 World Top 250，咁但係香港嗰間 CityU 都已經 Top 100啦。咁大家留意翻啦，好 top 嘅中學入到 Oxbridge 嘅比例可能高達20%。咁如果一間學校話佢哋啲學生入 Oxbridge 嘅比例係比較低，但係入到大學或者 Russell Group Universities 嘅比例比較高嘅話，咁就好有可能呢間學校整體成績合格率高，但係就比較少出眾嘅學生。最後 financials， 咁即係間學校有冇錢，咁呢個就當然會直接影響到學生接收到嘅資源，學校俾到學生嘅支持，例如去請教師助理等等。咁佢有啲冇咁重要嘅資料 by default 係冇 show 到出嚟嘅，咁就要自己喺 setting 度教。咁仲有一樣嘢我好欣賞呢個網站嘅就係，冇錯，就係如果有啲 terminology 你係唔識嘅話，你可以 click on the video button， 咁會有條片彈出嚟去解釋俾你聽嘅。咁呢條片唔講私立學校嘅原因，係因為 Ofsted 淨係會監察一半嘅私立學校，咁而其餘嗰半呢就會俾 Independent School Association 去監察嘅。咁所以評分制度唔一樣，所以會難比較少少嘅。咁所以今條片呢就唔講住啦，遲啲有機會再講。咁提翻大家 Locrating 呢個網站係要俾錢嘅，一個月係12.99，3個月係32.97。咁我個人認為幫仔女揾學校呢啲關乎到仔女前途嘅嘢，少少錢就真係唔好慳啦。咁跟住落嚟，等我講下其他可以幫你揾資料嘅免費網站啦。第一就係政府網站會有嘅 Ofsted Report， 咁好多 YouTuber 都講過呢個 Ofsted 噶啦。咁其實呢個 Ofsted Report 係咪真係可以好有效咁幫你斷定一間學校好唔好呢？咁跟住落嚟我就會講解一下。咁 Ofsted 係一個專門監察學校嘅政府機構，咁佢會用以下呢4個範疇去評估一間學校好唔好。第一 ，the quality of education； 第二 ，behavior and attitudes； 第三 ，personal development； 最後 ，leadership and management。同埋如果嗰間學校有 sixth form 嘅話，即係 year 12 to 13，咁佢都會睇埋有個叫做 sixth form provision 嘅 category 嘅。咁佢有4個評分嘅，由最高至最低，分別係 outstanding、good、requires improvement 同埋最後嘅 inadequate。咁大家可以喺呢個表度睇到，直至2021年12月尾，有 20% 嘅學校被 Ofsted 評為 outstanding，60% 嘅學校被評為 good， 即係話攞到 outstanding 或者 good 嘅學校佔所有學校嘅 80%。咁我都有睇翻之前18年嘅 record 嘅，咁個分佈都係差唔多。咁問題嚟啦，嚟自香港嘅家長，你哋會唔會因為自己嘅仔女唔使讀最差嗰 20% 嘅學校，咁就心滿意足呢？咁講到呢度，你可能會問，咁 Ofsted Report 係咪真係冇用嘅呢？咁其實唔係嘅。咁而家教一教大家應該點睇呢份 report 啦。咁其實呢份 report 講一間學校啲唔好嘅嘢，其實係會幾準嘅，一定會準過佢講一間學校好嘅嘢。因為如果係唔好嘅嘢，佢一定要有證有據先至會寫落去嘅。咁相反，如果 Ofsted 捉唔到學校嘅唔好嘢，咁佢有可能係純粹因為佢捉唔到，或者學校識做戲俾人睇，或者純粹係因為間學校會跟規矩做。It takes all the boxes， 咁唔代表佢好似 Ofsted 寫得咁好嘅。Ofsted Report 嘅破綻就唔止呢個，仲有幾方面嘅。第一，就如果一間學校以前個 rating 係 outstanding，Ofsted 可能有最多10年冇監察過呢間學校嘅。
咁因為有啲監察制度係可以俾被評為 outstanding 嘅學校免幾年監察。咁呢個破綻就係如果有間 outstanding 嘅學校好多年都冇俾 Ofsted 監察過，咁佢嘅教育質素下降咗都冇人知道。咁呢個制度而家就改緊㗎啦，就係啲學校如果攞到 outstanding 嘅話，就可以4年先監察一次。第二就係我而家做緊嗰間中學，其實喺 Ofsted 嘅世界嚟講係籮底橙，因為佢係一間 requires improvement 嘅 state school。咁但係如果你睇翻佢嘅成績同埋喺 Borough 裏邊嘅排名，其實佢係第1名嘅。咁呢樣嘢就代表咗 Ofsted rating 其實同嗰間學校嘅成績係完全冇拉楞。咁所以有陣時我覺得 Ofsted 係會睇嗰間學校嘅 management 多於佢睇嗰間學校嘅成績。大家可以睇到呢兩間學校，兩間都係 outstanding， 但係第一間學校嘅成績係全國 top 1%， 第二間就係 below average。咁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其實 Ofsted rating 同成績係冇關係嘅。第三，咁呢個頭先都講過下㗎啦，就係 Ofsted 監察一間學校嗰日，佢會派一隊幾個人去間學校度，咁並會睇唔同堂，同老師學生傾偈，仲有同 senior leadership team 開會，咁會睇好多文件去了解學校嘅方針嘅。咁雖然 Ofsted 去監察學校嗰日，淨係會俾學校1日嘅通知，咁但係學校應該一早都估到 Ofsted 會嚟睇佢哋，同埋佢會想問啲咩嘅問題嘅。咁所以被睇堂嘅老師好有可能都係做長期去討好 Ofsted。咁我同幾位資深嘅老師都傾過，咁佢哋都認同老師係做戲俾離地嘅 Ofsted 睇，咁話俾佢哋知 We've ticked your boxes。咁所以我自己就好質疑 Ofsted report 嘅公信力同埋可信性。第四就係 Ofsted report 唔會評估晒一間學校嘅所有科目，咁有啲可能冷門啲嘅，或者佢嗰日冇參與到監察嘅科目就唔會俾評估嘅。咁 Ofsted report 裏邊都唔會提及到。咁所以如果你係就係想知道一間學校某一科嘅 A level 好唔好，其實 Ofsted report 未必幫到你。咁反而如果你個仔女有一科一定好想讀嘅，咁例如我嗰陣時我就好想讀音樂，咁就一定要同嗰個科目嘅 department 嘅人去傾下，了解一下嗰個科目有幾多人讀，有幾多個老師，課室裏邊有啲咩設備，過往嘅成績等等。咁呢啲資訊一定有用過睇 Ofsted report。咁所以大家揀學校嘅時候，除咗睇 Ofsted report， 一定要做好多其他嘅 research。咁包括我哋頭先講 locating 嘅時候提過學生嘅成績，學生入大學嘅百分比，有幾多入 Oxbridge 或者 G5， 要求冇咁高嘅可以睇入 Russell Group Universities 嘅百分比。咁呢啲資料全部都會喺頭先介紹過嘅 locating 度揾到。咁如果唔想俾錢嘅話，應該都可以喺學校嘅網站度揾到嘅。咁如果佢哋冇寫出嚟，咁你可以參觀學校嗰陣時去問嗰度啲老師。咁我個人覺得一個學生喺啲咩環境度成長，識到啲咩人，學校有啲咩嘅 culture， 其實都好重要。因為到最後你仔女嘅將來同價值觀會係俾呢啲因素去塑造出嚟嘅。咁如果想了解一間學校以上呢啲咁難 quantify 嘅嘢呢，就一定要去佢嘅開放日啦，即係 open day。咁有啲學校呢會有啲叫做 open mornings 嘅嘢嘅，咁家長同佢嘅仔女可以喺朝早入去學校度睇學校嘅，咁可以睇下佢哋平時上堂係點樣。咁有啲呢就叫做 open evening， 咁即係夜晚嘅 open day。咁呢啲呢就會比較長嘅，咁就會有機會同學生同埋老師去傾下學校嘅狀況，咁尤其是係唔同科目裏邊嘅狀況嘅。咁整體嚟講，如果時間容許嘅話，其實我係好想鼓勵大家去睇多啲唔同嘅資料，越多越好。咁去加深自己對學校嘅了解，無論係成績上或者係 culture 上，而唔係去盲目進進 Ofsted rating。咁做個總結啦，想知道一間學校係一間點樣嘅學校，適唔適合你嘅仔女，可以睇下啲畢業生去咗啲咩嘅大學， SEN 同 Free School Meal Percentage 高唔高， Pupils Ethnicity。咁如果係讀 A level 嘅話，就要睇下佢想讀嗰科學校有冇，同埋過往成績好唔好，老師有冇經驗。咁去埋學校嘅 open day， 去睇下學校嘅設施、上堂環境、學生嘅質素等等，去加深自己對學校嘅了解，咁就萬無一失啦。又嚟到我哋一片一餐廳嘅環節啦！今集我哋要介紹喺 New Modern 附近嘅一間韓國餐廳 Gaia Korean Restaurant。
家人啲韓國餸非常正宗，經常都有唔少韓國人嚟幫襯，服務非常周到，價錢都好親民。一坐低佢就送前菜俾你食。要特別介紹嘅就係呢個人參雞湯啦，喺冬天食真係零舍正啲嘅。如果想食呢個人參雞湯嘅話，就記得去餐廳之前早少少打電話去訂定一個啦。大家如果經過 New Modern 嘅話，不妨試下啦。試完之後 comment 話俾你知好唔好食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頭先呢條片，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我哋下條片見，拜拜。吓？你想唔想撳埋啊？係啊。